地址係燈籠街18號地下2號鋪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呢個台灣馬祖養生麵店咧，試下去嗰個午餐麵係點樣樣啦。我哋預備入去到啊 ，ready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入店鋪裏頭啦。推開咗門之後呢，咁其實裏頭嘅環境呢就唔係咁大嘅。而付款方面呢，就有收八達通或者現金。掃完張單之後就可以開始用個 app 點餐啦。咁裏頭嘅種類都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佢都係藥膳嘅湯麵為主啦。咁最後當落完單之後呢，咁就會做一個送單嘅完成噶啦。餐飲裏頭呢，有個無糖嘅茉莉花茶啦，另外叫咗個藥膳嘅養心農場雞麵，仲有一個白菜豬肉餃。好啦，開始試飲嗰個湯底，佢個湯底唔係好濃，都好清喎。而嗰個麵呢，食落都彈牙嘅。個餃子其實都幾大粒㗎，熱辣辣，食落個餃子味道都唔差，皮薄餡靚。店鋪裏頭呢，都有啲簡單嘅菜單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點菜呢，都可以入去個 Apps 裏頭點㗎。Apps 裏頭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啦。但係你中意自己食乜就可以落單㗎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嚟緊我會為大家介紹更加多不同嘅美食。拜拜。